大家好啦，我今日咧就會介紹翻我 Angel 抽翻嚟嗰啲嘢啦。係依個嘅，因為知咧我係咧就唔係拍得好順利啦，所以咧就搞到咁樣啦。哎呀，咁樣啦，依個咁樣嘅就係咁樣啦。我自己自己都開咗，唉，我有少少凍。呢個係嗰條帶嚟嘅，咁樣啦都幾靚嘅，係着嘅呢啦，跟住擺住喺度先。跟住就係我啲魔法果實啦，呢個鋼琴啦、布甸啦、衫啦、星形啦，呢個化妝水、呢個青蛙咁樣嘅。咁樣啦，冇計啫。呢個就係自己最想買，不過食咗香口膠噶啦。好啦，我跟住咧嚟介紹咧Angel 嘅嗰抽翻嚟嗰啲嘢啦，就係呢個藍色骨寶石啦，8粒嘅。而家開咗佢先，我冇開過嘅。擺咗喺度。好似袋住咧，哎呀，又中咗呢度，唉，好似冇乜好運氣行嘅都又中咗。我首先，唉，呢粒就中，好彩呢粒咧就咁我嚟擺住喺度先。即係依粒又做咗，唔好咁樣啦，咁樣啦，我呢份低咗少少，跟住到依一粒啦，唉，好彩，我應該就嚟集齊到成 set 㗎啦。跟住咧就喺度咧，依粒好彩啫，我就有去個群啫，不過睇怕應該又會仲去個群啦。唉，真係唔好彩啊！咁樣啦，我講明啦，依粒又中。跟住咧，依粒我唔知咩嘅，唉，又中，唉，又中，唉，係依粒啦，啊！雖然成 set 啫，但係點解會咁㗎？好彩依粒我係冇咧 SR Prism Stone 品牌啦，就係依幾粒啦，係。算啦，我覺得嗰邊係最適當。多啲質嘢嚟食。就依幾粒啦。咁樣啦，雖然我恭喜我自己錯成 set，不過咧群我又中咗，依個係唔值得，係中咗2次，跟住就中第3次，唉，雖然係唔係咁好彩啦，不過都係好事嚟嘅。依個啊，第3次，依個第1次，依個我唔係好記得，中過第幾次，好似第1次啊。依個我係冇嘅本身。咪住先，
我頭先唔知數咗9粒。就係咁樣啦。就係咁樣啦。當然咧，最後我係會示範下嘅，拎咗出嚟先啦。你記得擺去第2度先。我都係會示範下啦，我唔會唔示範就開完咁樣嘅。唉，我都係最鋼琴喺度，跟住花就喺度，好痛啊！好似唔係咁實喎。好，跌咗一聲啦。我自己試下大支。我同你哋講過係好難戴嘅，唔係即係話咧好難睇嘅意思，即係咧要戴上係唔容易嘅事嚟嘅，因為我個頸比較粗少少啦。我可能咧係唔襯呢件衫嘅。青蛙仔咧，今次到青蛙仔啦，綠色寶石。就係咁樣啦，我試下配啦。就係咁樣噶啦。我會畀自己襯一襯啦。青蛙仔加鋼琴，呢個大呀，好難睇返啊！其實，好啦，今段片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咧，陳麗嘉就同你講，拜拜。